極速模型光榮結業啊！喺呢段時間當然要衝落去買幾張貼紙啦。就係咁樣，我又多咗部車啦。就係咁樣，艱辛嘅任務又開始啦。好啦，上完呢條樓梯就到山頂啦。天梯啊！係啦，今日我哋兩個去行山。好。咁希望一陣我哋唔好流落呢個我冇帶型啊，黑貓貓嘅山頭。今日冇帶型。好啦，我哋準備出發。唔係，你嗰個要坐低啲影嘅。哇！咁樣，哇！為咗要完成呢個任務，我揾咗個非常重要嘅人做車手啊！呢個男人係個間諜，呢個係世界各國都喺台底下進行激烈情報戰嘅時代。呢個男人運用過百種唔同嘅外表喺呢個戰場度生存。結婚，平凡人嘅幸福。我對呢啲嘢嘅執着喺成為間諜嗰日就同身份證一齊處理咗啦。面嗰個車手好有型啦，咁底嗰個呢？好啦，喺度拍算啦啊！一陣先再行啊，喺度拍一啲先啦。RTR 版嘅車呢，其實係好鬼麻煩，好多限制㗎。不過呢幾年出嘅呢，有啲唔同啦，因為要拉近同正統嘅遙控模型嘅距離啊，所以車呢通常都加咗好多獨特嘅功能啊。有一啲功能呢，就算連一啲專業嘅遙控模型人啊，都覺得非常難整啊。咁所以我都決定買咗呢部車啦。好啦，呢部車呢係有4種嘅轉向方式嘅，而當中嘅4輪轉向呢，開頭我係唔中意㗎，因為我覺得真車係冇嘅。但係當你用過之後，你就發覺喺一個好細嘅環境裏頭呢，佢可以轉到彎呢，係非常實用㗎。兩段變速嘅波箱啊，由於行370摩打啦，所以唔能夠要求部車行得好快，反而個慢波呢就好夠力去做攀爬嘅動作啊。而另一個副作用出咗就係，當部車用個快波行嘅時候，由於係彈弓避震啊，部車會蹬得好緊要啊。反而行慢波呢，部車嘅走姿呢就非常靚啦。
鎖差速呢個功能，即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啦。當部車係攀爬緊喺一啲鬆軟嘅沙地度咧，你鎖咗差速咧，所有嘅力咧就會轉化成呢個攀爬力啊，部車就會好容易咁爬過障礙物啦。而呢個鎖差速嘅功能咧，如果我冇記錯咧，好似只係得 RTR 版嘅車咧係可以俾到你嘅。呢一個又係一個好嘅設計啦，就係呢個呢非同心傳動啊！因為我真係唔知中文點譯啊，你看圖識字啦。總之呢，成部車呢係可以升高而唔影響嘅慢向車道嘅。好啦，當大家好輕鬆咁睇緊我嘅片嘅時候，你就知道出外景係好痛苦啊！係啦，你睇下隔離嗰個啊！你仲要記住喎，你望唔望到呢度冇街燈啊？係6點半日落喎。哇！有月光啊咁啊！呢度有野豬個野狗啊！哇！望一望，哇！哇！係啦，你而家係咪覺得以前拍啲片啊？你睇又好舒服喎，參與埋一份你就知啦，真係冇晒聲。可唔可以唔好揀呢啲地方，揀個沙灘咪算咯。佛傑係嚟自一套好好睇嘅動畫《Spy Family》啊！呢套動畫係非常之好笑嘅，而且佛傑有個收養嘅女啊，安妮亞。由於要俾300幾蚊贖金先可以喺呢個玩具鋪拯救安妮亞出嚟，所以我決定都係留翻佢喺玩具鋪算啦。好啦，佛傑，準備你嘅揸車表演啦！
呢部車咧仲有個強大嘅燈組功能啊，總共有4個模式俾你去選擇嘅。而第一個模式就係開大燈啦，開咗大燈之後咧，尾燈都會着嘅。第二個選項咧就係開光啲盞大燈，其實做乜嘢嘅呢？第三個選項咧就係着咗啲霧燈啦，但係唔知點解指揮燈喺度不斷咁斬㗎，就連車尾嘅指揮燈咧都一樣喺度斬啊！第四個選項咧就淨係着呢個霧燈嘅，不過唔知點解連車尾燈都熄埋。當然仲有個模式就係熄晒啲燈啦。簡單啲講句，你唔着頭燈咧，尾燈係着唔到嘅。點少得後波燈啊？好啦，總結咧就成套燈組咧喺邏輯上係有少少問題出咗，但係喺美觀度咧係攞咗100分。同一般嘅 RTR 版車一樣啦，係個性欠奉嘅，而且翻嚟係有少少膠膠地嘅。原本我想買黑色嘅，但黑色已經冇晒，所以買咗橙色。橙色翻嚟之後，我發覺其實咧要做舊化咧，橙色好似比較着數啲喎。喺度咧，我要講一啲靜態模型嘅嘢啦。咁我盡量講得顯淺啲啦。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我諗你哋要上網自己揾一揾資料啦，唔係三言兩語可以講到嘅。首先部車翻嚟第一件事呢，我就噴咗個黑色車頂，減去大部分嘅橙色，就冇咁卡通啦。第二樣嘢呢，就會做翻滲線啦、泥跡啦，同埋呢個刮痕啦。每個效果都有相對嘅塗裝啊，基本都係洗塗同埋乾掃啦。滲線係比較容易處理嘅，只係將啲滲線油滲入啲粒線裏頭，突出翻啲線條就可以啦。泥跡係比較講你嘅經驗啊，你嘅觀察能力啦。究竟架車行過泥地之後，啲泥跡會停喺架車邊一度啦？通常都係碌邊啦，咁當然車身都要加少少上去先似樣噶啦。做刮痕咧就要講少少技術啦。首先呢條邊唔可以化開，但係又唔能夠太明顯，而且要分翻開，究竟佢係行車嘅時候刮花，定因為人為搬貨物嘅時候刮花呢？另一方面，究竟呢個車嘅底色係乜嘢呢？我用咗呢隻呢係呢個電鍍銀色，但其實呢架車本身呢應該係黑色嘅，但係我想個線條比較出，所以我用咗銀色啦。咁嘅情況之下呢，如果你參加比例模型比賽呢，你已經輸咗啦。Sugar and spice, reminiscing through some chocolate ice. Tick tock to be gentle and fun. You swear 'cause you run all day in my mind. Fly to the moon and the sun and let's go have some fun. Fly to the moon and the sun and let's go have some fun. It's 1, 2, 3. My love is plain to see. What I do for you, baby, do for me. Let me serenade your soul when you're feeling down and low. Let the music come alive. Let tenderness arrive. Let me serenade your
今日拍攝完之後有咩感想？係咪覺得拍呢個 YouTube 係好辛苦？梗係啦，我見你辛苦啲。哇！我都拍車啫，我唔辛苦啊！我係烏雞條腰又剩，啊，我搞唔掂。係嘛？搞唔掂你叫我今日披頭散髮，你就知啦。好啦，同大家講聲拜拜。拜拜。哦。